岁奇英卡拉 OK 大赛现在开始。我哋歡迎今晚十二組嘅參賽朋友。第一組參賽者係黃陳淑英紀念護理安老院嘅五人組合，其中一位參賽者係86歲嘅鄭孝初先生，佢係今晚全場年紀最大嘅參賽者。第二組參賽者係67歲嘅黃鳳英女士，佢嘅偶像就係周璇。所以他選唱的歌曲亦都是周璇的名曲。第三組參賽者是57歲的韋秀娟女士，她是太極高手，她說要將太極的技巧融合在這個歌曲裡面。第四組參賽者黃友妹女士，她今年是81歲，是全晚獨唱組年紀最大的參賽者。洋葱先生同埋佢太太李艳红女士，佢哋系今晚唯一一对夫妻合作嘅合唱组合。第六组参赛者陈石刚先生，今年59岁，以前佢完全都唔识唱歌噶，但试下试下就越唱越好啦。邓万乐先生。他是一個運動健將，不過他說喜歡打壁球。第七組的參賽者。第八組參賽者是現年61歲的余旭華女士，她是中心話劇組的組員和社交舞蹈班的長期會員，最喜歡就是唱歌跳舞了。廖崇坤先生現年74歲，
佢唔單止一個冬泳好手，而且一個氣功嘅研究者嚟噃。第十組嘅參賽者係60歲嘅汪憲章先生，佢全家都充滿音樂細胞，一有時間就會全家合唱開 concert 噶啦。第十一組參賽者係66歲嘅梁炳威先生，佢以前係健身好手嚟嘅，佢啊大隻過 Rambo， 有型過史泰龍啊！最後一組參賽的隊伍是聖公會聖馬太堂康年會的卡拉 OK 歡樂組，他們一組五個人全部都是卡拉 OK 的發燒友來的。爆喜值，欢迎各位由亚洲电视浸信会医院欧树雄健康中心长者健康乐园联合举办的万岁奇英卡拉 OK 大赛，现在正式同大家见面了。我们非常多谢刚才和我们武大旗的任剑星师傅，同埋积极挥毫同我哋写咗万岁奇英四个大字嘅谢雪曼教授，亦都好多谢系吴宇华儿童武术学校嘅一班小朋友，同埋江湖功夫杂技团嘅一班手足为大家落力嘅演出。我哋亦都多谢喺度收睇紧呢一个节目嘅朋友。嗱，我哋今晚嘅节目咧系好温馨，而且系充满活力，所以你千祈唔好离开你嘅电视机旁边啊！系啊，嗱，今晚咧我哋一共系有12组21位嘅参赛者，咁佢哋将会以热诚嘅歌声、优美嘅旋律嚟到作为切磋交流嘅喎。仲有好多打气队啊！总之佢哋好齐心、好热闹嘅。嗱，今晚咧我哋仲非常之高兴咧，系请到5位非常之有分量嘅评判。我哋同大家介绍一下乐坛前辈潘迪华小姐。欧树雄健康中心管理委员会主席郑崇高医生，卫生福利司王前祈念太平绅士，名歌星陈洁玲小姐，长者健康乐园会长关德兴师傅，非常之多谢五位评判。今日咧，佢哋一定咧非常之落力咧，要为我哋选出有6个嘅奖项。我哋除咗有冠亚季3个奖项之外咧，仲有3个特别奖项，就系最具潜质奇英奖、最佳台风奖，同埋上下齐心奖。Miss 包包 ，Yes。我哋今晚嘅节目咧名称非常之得意，万岁奇英大赛6个字都系中文字，卡拉咧就日文 ，OK 就英文。哇，安德尊乜你咁心水清噶吓？喂，的确喎，我相信呢几个字咧，一定有佢特别嘅意思吓。冇错。嗱，我哋本港咧就有3位非常之著名嘅男名嘴，大家就好熟悉啦。不如我哋今晚请嚟3位国际级嘅女名嘴，为我哋解释一下咧。我哋请到嚟嘅系我哋嘅琴姐李香琴、叶石欣议员、西胁美智子小姐。歡迎幾位，歡迎琴姐，歡迎琴姐。你好，你好。琴姐一場嚟到咧，就同我哋講下萬歲奇英呢幾個字啊。好啊，好啊。各位朋友，大家好。咁咧，而家由我哋3個不同國籍啊，嚟解釋萬歲奇英卡拉 OK 呢個節目名咧，我諗一定係冇問題嘅。其實，呢個節目名都改得好好。都改得好好，英文、中文、日文3樣都有，而且咧3樣一齊，仲好有意思添喎，系咪？系啊，系啦，嗱，咁啊，我哋首先就解萬歲啦。咁姐，等我講啦。哦，你講先，你講先。大家其實咧，日本人講萬歲嘅意思就係咧，大家好開心嗰時咧，一齊講。有冇聽過？知唔知啊？冇啊！今日哇咁多老人卡
今次呢參加比賽就270位喎。270幾個老人家參賽嚇。我知道已經到過16411歲。16411歲。係啊，咁就萬歲喎。係啊。係啊，如果你係日本人嘅話咧，咁樣個事咧，咁萬歲要三次講，不如你哋跟住我做啦。跟住佢講喎。好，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啦。萬歲。解釋得非常之好，一支吧。咁你嘅解釋又點啊？葉謝欣議員幫我哋解釋。奇英兩個字係乜嘢意思？奇係老人家，年高望重。英係有經驗、有智慧嘅。好嘢，好嘢，好嘢啦！即解釋得 excellent， 咩非常之好啊！咁啊，由我解釋卡拉 OK 啦。原來卡拉咧就係日文嚟嘅，日文意思啊，即係冇樂隊啦。卡拉即係冇樂隊 ，OK 即係冇問題啦。卡拉 OK 即係冇樂隊都冇問題嘅。卡拉 OK 啦，而家流行嘅玩意啊，我敢強調啊，唔係後生仔玩嘅，我哋老人家一樣可以玩。如果你唔信，睇完今晚嘅節目，你哋就知道啦。多謝琴姐，多謝琴姐，多謝葉世欣姐，多謝西協，冇樂隊冇問題啊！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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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嘢！佢哋對萬歲奇英幾個字解釋得非常之清楚啊！我相信大家都好明白咯，嗬？冇錯啦，咁樣啦，我哋咧今晚咧就請到好多嘉賓嚟啦。嗱，我哋今晚請到關德興師傅啊、芬妮姐啊，仲有周潤發啦。安德尊，我哋保持一少少神秘感好唔好啊？神秘感啊！嗱，咁廣告翻嚟咧，我哋一個啊創新嘅卡拉 OK 大賽咧就同大家見面，千祈唔好行我啦，一陣間見啦。